我哋而家食緊飛機餐，咁今日我哋臨上機見到我同我呢個臨走嗰時，佢買咗一件佢公司邊一間我唔記得咗。香格里拉嘅唔知咩三文治雞肉啊，三文治俾我哋食。佢話好味㗎，專登買嘢俾我哋食。嗱，我哋有食到㗎。哇，真係幾好喎！喺度啦，我哋有食到拍片㗎，開唔開心啊？多謝晒你啦〜